係啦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九澳聖若瑟學校。咁啊，你哋估唔到咧，就係而家2025年咧，都仲有鐵皮屋嘅好簡陋嘅住屋問題咧係存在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帶大家咧去睇真啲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到咧阿關姐咧個屋企啦。嗱，大家都想象唔到啊！呢個環境咧，好似係70-80年代嘅澳門咁啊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好多一啲簡陋嘅設施啊，同埋鐵皮屋啊。嗱，入去嗱，呢啲煮食爐啊，過嚟睇睇，係啦，煮食爐都好簡陋嘅，用一啲火啊，燒柴啊，係啊。咁咧入嚟啊，大家入嚟睇睇啊，入嚟睇睇，係啦，就係呢個用鐵皮屋搭嘅一個房，係啦。而家有冇電啊？有啊，有電。佢話要拆我就冇嘅。話要拆就冇電哦。咁你住邊啊？我就冇地方住。冇地方住。唔可以生存哦。係啦。嗱，可以入到啦，呢度咧，你睇睇啦，就係啲簡陋嘅木啊、木枝啊、木架啊、搭建啊，係啦。咁啊，有蚊帳啊，真係好似即係我哋嗰個農村啊嗰啲地方啊，係啦。咁呢度好多蚊㗎喎。好多蚊。啊，好熱。好熱。係啦。咁你睇下影一影啦，真係想像唔到咧，而家咧澳門咧仲有呢啲地方啊！呢個地方係九澳，係啦，九澳地方。呢啲地咧上邊已經收咗好耐嘅啦，依家又俾人翻。咁啊呢個有關部門咧仲未去清理啊，咁啊積聚咗好多啲係蚊啊、老鼠啊，真係蛇鼠一窩啊！呢度係啦。咁你平時一年365日都係住呢度，都係住呢度。哦，咁樣，哇，咁啊點頂啊呢度？冇辦法咯。冇辦法。頂硬上。即係投訴無門。係啦，投訴無門啊！而家。係啊，冇人聽嘅。係啊，冇人聽啊。聽我講嘢。係啊，咁我哋係好。咁我哋希望咧，有關當局咧可以咧嚟重視呢個情況咯，盡快處理阿關姐嗰個情況住屋問題。好啦。係你好啊，關姐。咁啊，你住咗嗰度有幾耐啊？幾廿年嘅啦。幾廿年？係啊。哦。我申請出嚟已經係喺嗰度住嘅。喺嗰度住。啊。冇政府冇安排啲地方俾你住。冇啊，完全。之前咧喺聖路濟亞做嘢就住宿舍，跟住退咗休啊，即係唔請我哋啦，我就去打洗廁所啊，就喺嗰度咯。係。咁啊，政府都冇安排啲社屋啊俾你嘅。佢話我曾經咧有名喺度咧就唔得。哦。就冇資格啦。我叫佢哋嚟了解下咧，冇人嚟睇，冇人嚟了解，我就真係投訴無門。投訴無門，有冇揾過人幫手？係啊。哦，OK。呢啲低下階層咧，希望政府咧關注下咯。係啊。咁你話照顧長者、弱勢社群，咁係咪口號式咧？係咪有真係嘅實際行動去關懷下咧？係。咁你政府啊大把地，點知？大把錢啦，政府。大把錢，大把地，咁起多幾間咯。好正常啊！好正常啊，幫下啲澳門弱勢社群啦，係啦。係啊。咁啊，唔緊要，今日黃兜圍添 Sir 咧會幫你咧去為民請命咧，幫你去跟進呢個問題嘅，你放心。咁咧，你而家咧最想咧係有啲咩訴求咧？我最大嘅訴求啊，就係咁政府話要插埋個電錶啦，咁我希望要俾翻個電錶。俾翻個電錶你先。係啊，同我增大個電錶咯，我用個雪櫃都要成日跳掣嘅。係。咁3份人用嘅嗰個電錶。係。咁啊，希望放寬水電啊。係。俾個電錶我就多謝晒啦。最好就係安排一個好嘅地方俾住啦，梗係。我期望梗係咁樣啦。期望啦，係啦。希望政府關懷下啦。但係咧，佢話我有名啊嘛，我都冇咁大期望啦。咁我盡量幫你爭取，係啦。咁啊，向有關部門。俾翻電我用。係啦。我冇電就唔可以生存。好。咁啊，我做走上絕路嘅啫。好，咁你放心，我黃兜圍添 Sir 會幫你解決問題嘅，放心。OK，好。